奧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講家底嘅遊戲嘅。我唔諗啫，即係好多家長都會諗噶嘛。希望幫啲家長搞清楚嗰個狀況，即係唔好抱太多錯誤嘅諗法啊，無謂嘅幻想啊。好，各位朋友大佬，又係我麥士咁啊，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童話版工坊。今日咧，我哋又繼續講奧運啊，即係上集就講咗用咩方法可以令到你嘅小朋友入到奧運啦。你用錯咗方法嘅話咧你就會你就入唔到噶啦。咁今集咧就講培養一個世界冠軍咧，你會遇到啲咩難處啦？咁滑板就比較得意嘅，可以話即係年紀越細啦，佢嗰個即係做動作做花式咧，其實係越容易嘅。即係所以你見到今屆女子組啦，金牌14歲，銀牌15歲，銅牌16歲，即係同呢個年紀posture 咧，其實係有幾直接嘅關係嘅。咁所以咧，滑板其實係越早訓練越好嘅。即係你睇翻今年中國嗰位選手，佢11歲咧就參加咗奧運啦。本身當然係好犀利啦，但係有啲條件咧，我覺得香港人係冇乜辦法做到嘅。7歲嘅時候俾呢個教練睇中咗，點講好啊？識人好過識字。你喺香港住，你唔會撞得到呢個中國隊滑板教練啦即係呢個百樂千里馬嘅故事咧，唔會發生喺香港啦。我會話你只能夠用呢個即係比較間接嘅途徑嚟到去入嘅啫。香港咧都有公開嘅滑板比賽嘅，咩全港運動會嗰啲啦。而家亦都有啲年紀好細嘅小朋友參加啦。6歲7歲嗰啲真係玩得好犀利嘅。佢哋呢啲咁叻嘅人係咪就會立即受到資助咁樣呢？咁其實唔係㗎。你可以入去滾種嘅網頁睇翻，你要參加咗佢哋嘅集訓啦，你先至有機會成為香港代表啦。咁但係咧佢哋個集訓咧係有年齡限制嘅，冇記錯咧就係10歲啊。咁所以就算我個小朋友6、7、8歲嗰陣時已經玩得好勁㗎啦，或者你都未咁快，即係唔好話奧運你連港隊咧都未入到嘅。咁嗰啲家長可以做咩咧？咁就係即係好好睇住佢，唔好俾佢受傷發展滑板以外嘅嘢啦，學業人際社交嗰啲啦，又要諗辦法令佢保持對呢個滑板興趣咧，唔好3、2、1咁樣淋熄佢把火啦。所以我覺得都好困難嘅。即係上一集都講過啦，即係如果你小朋友要入奧運嘅，唔一定要參加港隊嘅。咁你可以自己帶佢出去比賽。你自己帶佢出去比賽，去外地你起碼要4、5日。咁嗰4、5日咧就翻唔到學㗎咯喎。測驗考試當然係冇啦。你嗰個學業咧會好大嘅延遲啦，好可能咧要靠父母自己教落 homeschooling 啦。咁你出去比賽食宿都要錢㗎嘛。即係你唔係港隊嘅話咧，機票住宿食飯全部都要自己俾啦。你一年可能要出去比賽5、6次啦，每次你可能使10幾萬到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幫佢揾贊助嘅，咁但係贊唔贊助到咁多咧咁所以啦，如果你冇家底嘅話咧，你個小朋友幾叻咧，都係會差少少嘅。咁當然啦，大部分人好似我哋呢啲窮人啦好難去周圍飛參加呢啲比賽嘅。咁唯一可以做嘅係咩入港隊咯。入港隊嘅好處就係你會有呢個公帑嘅資助啦。無論你教練又好訓練設施又好政府都會出翻一部分，或者有一啲贊助嘅。咁但係啦，你入港隊咧個限制咧亦都多好多嘅喎。當你掛住呢個香港代表呢個牌頭嘅時候咧，你有好多嘢唔可以做啦。你去即係其他嗰啲比賽活動要經過批准啦。即係你個出席率又唔可以低啦。咁好似要有90%或者以上咧，你先可以攞到資助嘅。咁同埋即係如果你個出席率低過80%咧隨時會踢你走㗎。
有一啲比賽咧，佢係規定你要出賽嘅。如果你拒絕嘅話，咁佢又可以踢你走啦，冇得選擇去唔去咯。睇你入咩會啦，即係其他嘅滑板協會咧，你唔可以立亂入嘅，你都係要經過滾總嘅批准咧，你先可以入會嘅。即係如果你嗰啲咩雙重身份嗰啲咧，隨時咧又係會俾人踢出嚟啊！咁你出去比賽可能有贊助啦，咁但係啦，你上網睇翻滾總每年嘅贊助好似都係幾百萬嘅啫。滾總佢主力係呢個滾軸溜冰，滑板都係近年先加入嘅啫。佢有8個分支，其中一個咧先至係滑板咁樣去啫。所以每年滑板嗰個 session 分到嘅分定咧，好似都係幾十萬嘅啫。咁你諗下，滑板 team 裏邊少年組加埋成人組30個人，咁你幾十萬每人分到幾多咧嚇？仲有咩燈油火蠟嗰啲，即係佢就算佢肯支持你去外國比賽，佢每次可以出到幾多錢俾你啦嚇？幾萬蚊啊！即係佢冇可能full funding俾你出去咯。你每次出去比賽，你自己都可能要揞幾萬蚊出嚟啦嚇。即係就算你個小朋友咩滑板天才都好，你冇家底嘅話咧，係一件好困難嘅事。硬件上面使嘅錢咧，其實好少嘅啫。3000米嘅板咧，基本上咧一定係可以係呢個奧運級數啦。但係你其他各項開銷就同嗰啲咩貴族運動真係冇乜大分別㗎。你嗰啲咩教練出去比賽要使錢搭飛機機票食宿哇嗰啲咧〜真係冇得慳㗎啦！奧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講家底嘅遊戲嘅。萬一你發現你嘅小朋友呢個滑板天才嘅話咧，我真係唔知恭喜你好定係呢個替你擔心好啦。速有限嘅月光族嘅呢度左手嚟右手去嘅話咧，我真係替你擔心。踩板咧最緊要係踩得開心。攞唔攞獎咧？奧唔奧運咧？我覺得咧呢啲咧都好似，尤其是我呢啲喂大佬4字頭先學踩嘅，仲諗奧運呢啲嘢咩？咁但係喂我唔諗啫，即係好多家長都會諗噶嘛。即係我拍呢啲奧運片咧，真係就係希望幫啲家長搞清楚嗰個狀況，即係唔好抱太多錯誤嘅諗法無謂嘅幻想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